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就介紹下我心後面嗰個春㗎，咁俾大家睇下啦。咦 ？Ran、Aoi、Ki、Sayla 同 Ichigo？ 咦？佢哋其實就係 iCast 嘅5大主角嚟㗎啦。其實咧，我呢一個春咧就喺日本嘅 Yahoo 拍賣網度拍賣返嚟㗎啦。咁咧呢一個春咧都幾貴下，我真係要好感激我媽咪嘅。咁呢一度就已經寫咗 iCast 呢一個嘅標誌啦，同埋呢5大人物，全部咧都係着住佢哋平時返學着嗰件衫㗎。咁咧呢度有粒星，好色彩繽紛㗎。咁同埋呢度有一個粉紅色嘅蝴蝶結啦。咁度有條絲帶嘅，同呢度係啦，就係咁樣㗎啦。咁咧，佢哋呢個咧，Ran着嗰件就係紫色㗎啦。Ichigo着嗰件就係粉紅色㗎啦。Aoi着嗰件就係藍色㗎啦。Ki 着嗰件就係綠色㗎啦。而 Sayla 着嗰件就係紅色嘅，主要都係。係啦，咁不如打開裏面啦。哎呀，唔好再扁我啦！係啦，拎返你出嚟先。其實咧呢度都係以紫色為主嘅，不過咧上面咧大家可能見到有 Ran 啊、Aoi 啊，又係 Ran。Ichigo 呢個係 Ichigo 啊，等等啦。係啦，頭先講過3個人物全部都係數呢嘅。咁咧呢一度冇乜特別，不過咧當你冚翻落去嗰時咧，就會見到有圖案㗎。咁啊呢個蓋嚟有圖案，咁呢個就係 Ran 啦，着住 Autumn Festival 嗰件衫。Aoi 都係着住 Autumn Festival 嗰件衫，咁呢個都係 Autumn Festival 嗰件衫嚟嘅。咁咧呢一個好似唔係 Autumn Festival 佢着緊，係啦。咁呢個係 Sayla、Ichigo、Aoi， 係啦。呢件 Swingwork 嘅衫，咁呢一件咧好似係冇牌子，不過我記得呢件衫上面寫住 Pop 嗰隻字，就係咁樣㗎啦。呢度可以寫名，側邊嘅圖案都係一樣，就係嗰5大人物。係啦，今日嘅介紹就嚟到呢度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短片啦，拜拜。